Hello，各位街坊，今日嘅話咧，陳隊長咧就帶大家嚟睇翻我哋嘅中山西區嘅彩虹片區呢邊嘅華人人行公園四季呢個項目嘅。咁呢個嘅話咧就由我哋嘅央企啦、華人央企啦，同埋我哋新加坡人行置業咧聯手打造嘅一個項目嘅。可以睇翻呢邊嘅話咧就我哋嘅一期嚟噶啦，全部都係現樓嚟嘅，同埋咧都已經咧係收咗樓入住咗噶啦。咁而家呢邊嘅話咧就有啲係尾貨嚟嘅。咁咧就係清盤家電嘅，咁佢嘅價錢咧就稍微咧就會高翻少少嘅，就13,500咧到16,000蚊咧一平方到嘅，就即買咧就即收樓噶啦。如果你急住住嘅咧，呢邊咧都係有得選擇嘅，係啦。咁呢邊嘅話咧就我哋嘅二期啦，咁佢嘅價位嘅話咧就稍微咧係低少少嘅，12,000就到15,000蚊一平方嘅。咁我哋二期樓下嘅話咧就去帶埋我哋嘅商鋪嘅，有黃鋪咧係出租嘅，係啦。咁到時候咧落樓咧都會有嘢買噶啦。咁呢邊嘅話咧開咗，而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中旅彩虹嘅4期啦，新苑呢一邊嘅同埋呢邊嘅話咧價位咧稍微咧都係會高啲嘅即係比我哋呢邊對比嘅價錢咧都係高翻1000蚊一平方左右到咁樣嘅。咁前面嘅話咧就有我哋嘅私人宜家啦，有我哋醫院啦、直通車啦，同埋電影院啦、生鮮超市咧，呢啲全部都有埋嘅。咁我哋而家嘅話咧，就去我哋嘅私人宜家咧睇下先。咁而家嘅話咧，就到咗我哋嘅私人宜家呢邊嘅啦。咁呢度嘅話咧，就係中旅彩虹嘅私人宜家嘅。23年嘅話咧，就已經全部開晒業噶啦。可以睇翻啦，呢個咧就我哋嘅生鮮超市啦，日常用品嘅嘢咧，入邊咧都係可以滿足到噶啦。買生果啊、新鮮肉類啊呢啲，全部都係有埋嘅。咁呢邊嘅話咧，就我哋嘅私人宜家呢邊啦。即係平時飲下咖啡嗰啲咧都會有嘅，食飯啦、煲仔飯啦、大家樂啦、KFC 啦呢啲全部齊嘅。咁我哋二樓嘅話咧，仲有個棋牌室啦、健身室呢啲湖南菜咩都會有噶啦。咁對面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市中醫院啦，亦都係我哋嘅三甲醫院嚟嘅，中西結合嘅一個醫院所以咧佢嗰啲設備咧都係比較先進噶啦咁對面嗰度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彩虹濕地公園嚟嘅。都係非常之大嘅。咁食完飯咧落來呢度行下公園都 OK 嘅。咁我哋前面嗰度嘅話咧，仲會有一個咧就我哋嘅直通巴士咧，可以翻到香港啦包括啦觀塘啦、香港市區啦，都係有站點嘅。所以咧喺我哋樓下呢度嘅話咧，就十分方便噶啦。咁我哋而家嘅話咧，就去睇翻我哋呢個園林先。咁而家嘅話咧，就睇翻我哋嘅二期呢邊嘅花園啦係新加坡園林咁樣去打造嘅可以睇翻啦。身後呢啲綠化嘅話咧，全部都已經整好晒噶啦可以睇翻嘅。咁我哋每一棟嘅樓間距咧，亦都係非常之闊嘅咁我哋樓下嘅話咧，一樓嘅話咧都係一個架空層嚟嘅，係有6米高嘅。咁佢嘅話咧係有唔同嘅設施嘅，即係有小朋友玩嗰啲啦，有啲健身設施啦，呢啲全部都係有埋嘅。咁最唔好一樣嘢嘅話咧，佢係冇泳池嘅。咁咧就要去到我哋一期呢邊啦，咁佢都係共用嘅，係啦。咁我哋而家嘅話咧就買緊我哋嘅二棟呢一邊嘅，咁佢嘅話咧就有我哋嘅95平方做翻3房2衛嘅單位啦，仲有一個嘅話咧就我哋117平方嘅，咁係南北通透雙露台4房2衛嘅單位啦。咁我哋而家嘅話咧去我哋實體樓嗰度望一望先。咁而家嘅話咧就到我哋嘅實體樓呢邊噶啦，咁佢嘅話咧係2梯4房嘅，可以睇翻。呢啲嘅話咧，到時咧都係高樓標準嚟嘅。咁呢邊嘅話咧，兩戶咧就95平方嘅02同埋03單位嘅。咁我哋嘅話咧，總價咧講緊咧都係121萬起就可以入手噶啦。咁咧講緊首付咧都係20個嘅咋，月供嘅話咧講緊都係4400蚊到，咁樣就可以入手到噶啦。咁我哋而家話咧睇翻我哋嘅03單位先，95平方，到嚟睇翻嘅話，呢啲咧到時候咧都相當於咧可以擺喺下櫃都 OK 嘅。咁再落來嘅話咧，就可以睇翻啦。呢個門咧都係高樓標準嚟嘅，3合1嘅智能密碼鎖咧都係嘅，而樓前呢個都係有個下櫃嘅。咁再落翻來嘅話咧，就我哋嘅餐廳位置啦，同埋我哋嘅餐客廳一體嘅話咧，開間咧都有3.4米嘅，都係夠細闊噶啦。咁後邊呢度嘅話咧，就我哋嘅呢個廚房啦，入邊嘅3件套啦，全部都係有埋嘅，吊櫃灶台油煙機都係有嘅，帶埋明窗嘅，而留住冰箱位置嘅，係啦。咁呢個嘅話咧，再出到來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露台啦。我哋露台嘅話咧，都有足足5.5米嘅，係非常之長、非常之大嘅啦。咁咧就可以望翻我哋嘅內園景呢邊嘅，係非常之舒服嘅。
係啦。咁我哋而家買嗰邊嘅話咧，移動咧就係可以睇翻我哋嘅路邊呢邊嘅，睇翻我哋對面嘅中旅彩虹嘅4期新苑呢一邊嘅嚇。咁呢個嘅話咧，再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呢邊先。落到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井貝房啦，連住我哋嘅露台呢邊嘅，都係夠細大噶啦。入邊咧就我哋嘅洗手間啦，3件套配備齊全嘅，入邊件住嘢都有。咁呢個咧就我哋兒童房啦，都夠細大噶啦，擺住米5床，完全冇問題嘅。啲採光效果幾咁好啊，可以睇翻嘅。咁呢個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可以睇翻。入邊咧洗手間咧乾濕分離。呢邊嘅話咧，擺住1.8米大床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位嘅，同埋呢個嘅話咧，飄窗位咧都係盡送翻俾你嘅。咁呢個單位嘅話咧就95平方，做翻3房2衛一個單位嚟嘅，係啦，啱先都有講到嘅，總價嘅話咧121萬起啊。咁咧我哋咧就要睇翻我哋呢個117平方呢個單位啦。OK， 咁而家咧就睇翻我哋呢個117平方嘅4房南北通透嘅單位啦。咁佢嘅話咧都係單邊位嘅。咁呢邊嘅話咧係01戶型咧係01戶嘅。咁我哋而家嘅話咧就睇翻我哋嘅04呢一戶嘅。落到來呢邊嘅話咧都係通往自己屋企噶啦。呢個門嘅話咧都係交樓標準嚟嘅，3合1嘅智能密碼鎖啦，呢啲標配嚟噶啦。咁呢邊嘅話咧到時候咧就要預留一個下櫃嘅，就需要自己整啦。咁呢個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房嚟嘅。到時候咧你自己咧都可以打通嘅，到時候呢邊嘅話咧就有一埲牆噶啦。咁我哋嘅餐客廳開間嘅話咧就去到3.6米噶啦，亦都係非常之闊嘅。咁同埋呢邊嘅話咧就我哋嘅景觀露台啦。咁咧就係望翻我哋園林呢一邊啦，都係非常之舒服嘅。可以睇翻我哋嘅餐廳位置啦，擺住4人餐位，完全都睇到都係比較闊嘅。咁呢邊嘅話咧就我哋嘅廚房啦，入邊建住嘅3件套都係齊全嘅，油煙機啦、灶台啦呢啲啦、消毒碗櫃啦、2樓住冰箱位啦，呢啲全部都有嘅嚇。咁同埋咧明窗都係非常之舒服嘅。咁呢個嘅話咧就我哋嘅生活露台啦，咁到時候咧就整個陽台櫃喺呢邊啦，擺洗衣機曬衣服就喺呢邊就 OK 嘅啦。咁咧再睇翻我哋呢邊嘅休息區先，係啦。咁過到呢邊嘅話咧就一個客房啦，都係比較大啲嘅。咁個飄窗位咧都係盡送翻俾你嘅。再睇翻呢個洗手間啦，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入邊嘅話咧3件套都係齊全嘅。呢個咧就係兒童房啦，到時候擺米5床都 OK 嘅。仲有個飄窗位都係盡送翻俾嘅，係啦。咁再睇翻我哋嘅主人房呢邊啦，咁落到來嘅話咧就見住個床啦，1.8米大床，3邊嘅落床位。咁呢邊嘅話咧，到時候咧你就可以整個衣帽間嘅，到時候呢邊啦，可以參照咁樣去做。入邊咧就洗手間啦，3件套都係齊全嘅，飄窗位都係盡送翻俾你嘅，係啦。咁呢個單位嘅話咧就117平方嘅，講緊總價嘅話咧都係142萬就可以攞低噶啦。講緊首付嘅話咧就係23萬，月供講緊都係5200蚊咋，係啦。咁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可以 PM 我嘅，我發啲詳細資料俾你哋睇翻嘅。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可以我實地睇睇嘅，派專車接送你